喂，扭晒聲咗，講多次。邊度有魚啊？翻過嚟啊！而家好多人玩呢個，唔知係咪比賽啊？可能係比賽都唔定。呢個史拉斯已經買1000幾個單位啦，入咗4萬幾票，點會夠買啊？肯定唔夠買。嗱呢度咧，嗰個就係政府嘅康樂設施，呢一棟啊，包括有停車場。高柏對住個海㗎啦。呢個萬宜水庫，呢個大埔啊，最遠係大埔，近景就烏溪沙。景呢就畫質絕對有改善啊！以前一拉到埋呢啲位咧，鬆郁蒙，而家都好清晰啊，好清晰。嗰個長焦咧就非常改善啦，有改善，畫質有改善。都飛去西沙高拋啦。西沙高拋有好多設施嘅，包括咩啊？兒童遊樂場呢度啊，免費嘅兒童遊樂場啊，任你玩啊！啲家長就可以喺度坐低睇，啲僆仔又玩。兒童遊樂場好多食肆。最正呢個狗公園，免費嘅。zoom 到埋嚟啲畫質都好清啊，而絕對有改善啊！所以呢個 Mavic 3 Pro 絕對要升級 Mavic 4 Pro， 畫質爭好遠啊！呢個馬鞍山史拉斯就起咗唔夠一半，咁賣咗1000幾個單位啦，入咗4萬幾票，肯定唔夠買啦。仲有一半都未起㗎，喺後邊呢度啊。